射下喎，比較矮咯。喂！出晒禁區啊！有越位啊！你僆仔冇踢過越位咧，係咪都走咗先？走咗。唔係，但係好容易入到越位啊！你如果識打越位，好波。講翻咯。我俾呢個出聲。哦。呢個咪好多喎。係咯，係咯，出晒㗎喎。咁個金槍有咩用啊？屌！係咯，覺得。咁個金槍有咩用啊？係。希特。喂，死啦！喂！慢慢做字頭啊！飛入去飛。可以俾下方式喺係啊。就前面一個得㗎喎。好波，係啊，何柏希。誒，唔多。對佢啦！我知，係啦。鏡波。嚟。係啊，但係因為咩係啊？佢唔識點講褪啊！即係其實企喺度，佢唔識收翻上。係，所以永遠都係越位係啦，所以佢永遠係個越位，但係你又好似見到有空位要俾佢。有啊，俾下。靠佢啦！一齊嚟啦！嚇？嗱冇射得喎係嘛？出咗界。嗰個碟啊！格嘅，球證唔睇啊，慢嘅。射得。幫我係咯。會開啦，知呢邊啦。
最遠啦，有啊，咁樣俾錢點樣係？掘出嚟，掘出嚟，兩個就俾，接住都要。俾下，靚，哇！跟住有冇有？有啊！哎呦，有啲長係啊。搞到唔知點搞，你唔會出去條片。喂，要晒啊！哇，差到。其實咧，佢冇一堂教人越位咧，其實由細到大，佢哋冇聽過越位，佢哋係真係唔識㗎。即係佢哋至少有一堂教啊，你話都冇 A 組有冇教過啊？有啊，喂，set 俾。有啊，記得。有啊，哎呦。點啊？其實做好晒啊！再去啦，逼啊！有啊，有啊，係啊，一定要逼呢啲嘢。得啦，唔可以接翻啊！有啊，呢個幾好喎，真係。唉，呢個欺人。腳啫嘛，衝出嚟咯！走出就接受啊！轟落去。
要逼佢。又越位咯，都其實有冇用啊？你越咗位，我踢中你都冇用啦。死咗，個路出唔到嚟，黏住咗啊！個龍喺卡住喺中間度。嚟啊！嚟啊！越位啊！有冇啊？嚟啊！哇！自己有份落袋，係啊。4分鐘嚟都入唔出線，係唔知幾多係咪啊？即係今日係其中即係18區期或者一日之後，即係有其他㗎。即係佢可能有第2日，我又嚟踢嗰啲港超聯又嚟啊咁樣。